Abby 啊，今日我嚟咗鹹仔就嗌咗呢個青椒皮蛋嘅，跟住又話唔係好辣喎，見佢咁多辣油啦，以為好辣嘅，不過咧食完之後我又發現佢唔係好辣，我而家試多一次啦。好好食啊！因為咧，佢嗰啲皮蛋咧，我好中意食佢個皮蛋裏面嘅心嘅。同埋出邊咧啲辣椒喺度啦，幫個皮蛋提鮮啲啦，同埋咧令你覺得即係刺激翻你脷啦，你又覺得好味啲咁。我又會將呢啲辣油啦倒翻落嚟呢度辣少少啦。